大家好，我係 Chris 啊，今日咧就嚟翻一個套工例3嘅 vlog 啊，因為我依家咧就比較少係咁夜出嚟踩啊，慢慢已經習慣咗早啲瞓、早啲起身啊，以前就比較夜瞓，但依家如果依個時間出嚟踩嘅話，我就會覺得有啲攰啊。Hello。水電貴，你覺得？上鏡啦，各位！好多。上鏡。今晚遇到俾阿 Chris 太誇張。咁有人性嘅今晚超快樂。有 Chris 行先啦，今日。唔好啦。俾你玩。係啊，阿 Chris 你行先啦。體會下平時我俾人推嘅感覺。好大壓力嘅喎。走。好啦，例3正式開始啊！依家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下。咁因為我開咗風扇嘅關係啊，所以會有少少風聲都唔定啊！依幾日都好鬼熱啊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後面嘅人就係咁嘅，今日都幾多人啦。咁我本身咧去到元洲仔嘅時候，以為冇人嘅，點知大家都大部分喺馬橋嗰度集合啦，然後就踩過嚟元洲仔，係啦。所以咧其實就好多人嘅。咁我帶頭就帶到嚟依個位置，就見到有人開始就做一個 attack 一個加速咁樣啦。咁然後就係啦，我就冇話專登加速咁樣追上去嘅，而係慢慢等佢哋踩去前啲，然後我再接翻個龍尾咁樣跟上去嘅，我就覺得唔使話一開始就即係俾咁大力專登追上去住嘅。而今次呢，就同之前有啲唔同啦，之前我踩例3呢，就會去收慢啊，專登去啲有人嘅地方啊，俾大家睇下大家即係點樣踩啊，係點樣輪車啊。咁今次就唔同啦，今次我就主要真係嚟呢度練下車，練一啲我想自己練嘅嘢啦，所以就算冇人都好，我都唔會話專登去等人咁樣嘅，有時我都係自己踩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嚟到呢度呢，就見到都依然係比較多人嘅，係啦。咁而前面就已經好似係有人走緊車噶啦。咁因為我頭先就喺龍尾嗰度，我就睇唔清楚前面係有冇人走車，不過有冇人走都好啦，我都係照咁樣踩啦。不過我都會嘗試追翻去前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就見到頭先一轉完個彎位，又有人衝咗出去喎，走緊車喎，所以嚟到呢個彎位之後呢，啲人就開始散開晒，同埋個速度都有啲唔同啦。咁見到係慢慢做緊一個加速啦，前面咁，然後可以見到啦，有人褪落去啦。咁我嘅前面有2、3位嘅車友啦，係啦。咁我依家就喺中間嘅，咁就跟住上去啦。咁其實前面已經係有人走緊車，不過未知道個正確人數係幾多嘅，而我係有少少想追翻上去前面嗰度嘅，所以咧就等一陣輪到我帶頭啦，咁我就會再做一個加速噶啦，係啦。咁依家就咁樣跟住先，係啦，輪到我帶頭啦，咁打個手勢，有個小朋友再打個手勢褪出去啦，咁冇問題就繼續去啦。咁然後今日嘅環境其實都幾好嘅，唔算話多人嘅，見到都比較暢通啊。嚟到呢個位置就好明顯見到我個速度係快咗嘅，因為我諗住追翻上去前面嘅人啦，又係一樣打翻個手勢，見到呢度有1、2位嘅師兄就慢慢踩緊喺隔離嗰度，咁就冇障礙，繼續去啦，係啦。咁嚟到接近元洲仔嘅嗰個位置呢，其實就可以睇下對面先，係啦，呢度有2位師兄走緊車啊，然後再望多前少少先，就見到仲有2位師兄呢就 U 緊 turn 嘅，係啦，2位嘅車友啊。咁我就即係話要追嘅話，首先要追到前面嗰2位嘅車友先啦。咁我就目標就諗住追上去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而我嘅後面呢，就已經係冇人喺我後面嘅，係啦。見到嗰一啲嘅車友呢，就喺晒啱啱隔離嗰度仲未 U turn 嘅，因為我頭先追上去嘅時候都踩緊一定嘅速度啦，可能佢哋唔諗住跟上嚟，跟翻自己嘅節奏，然後我就跟到上嚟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嘅位置啊。哇！真係啱啱一追咗上嚟啊，休息都未有得休息啊，又要繼續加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哋2位車友呢，就諗住
追翻上去前面走緊車嘅車手啊，係啦，咁啊見到我上咗嚟喎，有3個人喎，就咁樣加速追上去啦。咁呢一個環境都幾好啊，可以令到我模擬一下，可能有時真係如果踩比賽嘅話，有時冇得唞嘅話，就真係冇得唞啦。就好似呢個環境咁，話唔定你要追某一啲嘅人喎，你追咗上去，跟住對方就加速喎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模擬到呢一樣嘅嘢啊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咁樣踩咧，都唔諗住話留咁多嘅力嘅，同埋踩個距離唔係好多啊，所以我就諗住，如果可以俾到大力啲啊，帶到多啲頭嘅話，我都會想踩喺前面嗰一度咁樣咯。係啦，大概40公里度啦，40公里或者40公里多啲咁樣嘅。不過呢，頭先我做一個帶頭不停追上嚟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情況嘅，就係我張凳啊走咗位啊。依家我張凳呢係有啲即係佢係傾斜咗落去下面咁樣啦，所以我個人呢嗰個重心呢係突然好似前咗好多啊，嗰隻手嘅壓力啦，仲有膝頭哥對上嗰兩嚿嘅肌肉係非常之攰啊。我近排都喺度即係玩緊個坐墊個角度啊，咁啊就費事成日扭到咁緊呢，方便我自己調校。跟住今日出到嚟踩得比較快啊嘛，跟住蹬到個坑渠蓋就即刻瀡咗落去喎，係啊。扭得唔夠緊啦，近排我就專登係不停去調校嘅，跟住我就調校即係水平啲啊，又或者向下面多少少個角度，睇下會唔會舒服啲，又或者有啲咩感覺咁樣，咁就冇扭到咁緊，方便我自己校。跟住今日出嚟之前記得扭翻緊，係啊，跟住又斜咗落去，所以依家咁樣踩咧都有啲辛苦啊。咁輪到我帶頭啦，嚟到依個 U turn 嘅位置啊，準備嚟翻一個 U turn 啊。咁啊 U turn 嘅時候咧，後面嘅車手啊就做咗一個早少少嘅 U turn， 所以就見到啊，係啦，依個位置佢就踩咗上去前面啦。咁啊喺我後面咧有另外一位83嘅師兄嘅，係啦。咁啊見到前面開始做緊一個加速啊，咁我冇專登話加好大力咁樣追上去嘅，因為我覺得一陣都可以貼翻上去，係啦，同埋我覺得佢會等喎，所以我冇專登話加到好大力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時大力嘅話我都會大力嘅，不過喺呢個時候我就唔想話太大力。啱啱見到隔離有一班啊第一、第二集團咁樣啦，就上緊嚟啊，個速度就相對地比我哋慢少少，係啦，觀察上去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就依然係追緊上去啊。咁我其實嚟到呢個位置已經有諗緊要唔要揾個位置停一停，校一校張凳先，因為都幾辛苦我覺得，幾辛苦啊，用唔太用到力啊。係啊，咁啊嚟到呢個位置就輪到我又帶頭啦，係啦，咁啊就盡力帶頭啦，睇下帶到幾多就得幾多啦，係啦，咁今日個狀態唔算話好好啊，不過都足夠帶到一定嘅速度啊，我覺得係啦，不過可惜嘅就係張凳就走咗位啦，冇辦法啊，係啦，咁啊嚟到呢個位置見到隔離啱啱有2個人嘅，係啦，而家有啲快啊閃得，依家再追上去啦。咁前面白色衫嘅呢位師兄唔係嚟嘅，係啦，唔係嚟嘅，應該其他車友又或者可能頭先甩咗嘅師兄嚟嘅。追翻上嚟啦，後面嘅就補位啊，踩到好前面啦。咁前面嘅呢一班我唔知道係本身走緊車啊，定係中途加入嘅，我唔太有印象啊。即係前面呢幾位啊，因為初頭走緊車嘅個身形又好似同前面呢幾位嘅有少少唔同。嗰陣我就諗啦，咦？呢幾位係本身一開始唔係麗衫嘅集合起點嗰度一齊集合啊，定係中途加入咁樣嘅咧？咁就唔太清楚。不過唔緊要，有人就跟咗先，佢哋都加緊速啊，咁啊，大家一齊玩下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依家就喺後面啦。咁喺我嘅後面好似仲有一位師兄嘅，就係白色衫嘅嗰位師兄啊。咁啊，前面依家就有2-3位嘅車友師兄，咁樣就做緊一個帶頭啊，速度都 OK 嘅。係啦，感覺就越嚟越快啊！我記得再踩到前少少係再快啲嘅，不過快多一陣之後呢，我就冇話跟上去，然後就校咗張坐墊，係啦。咁暫時呢個位置我就再跟住上去先嘅，係啦。咁前面依家有2位師兄啊，速度都幾快啊！咁呢個亦都係我心目中啊，如果踩麗團嘅話，我就係想踩呢個速度，或者更加快，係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啊！咁你平時自己好少就踩到呢一個速度㗎，咪即係唔會話喺度踩成10個圈都踩呢個速度咁樣，
係啦，咁啊見到前面師兄就走車啊，俾得好大力去上呢一個嘅斜路啊，咁啊自己就冇話專登追上去嘅，因為我覺得一陣照住翻呢個速度都可以追得翻上去，所以我就冇話專登加到好大力。咁啊，亦都有諗過要唔要換位嘅，不過我諗住過埋呢一條橋先，係啦，跟住落埋呢條橋先做一個換位嘅。咁就喺呢個時候，後面嘅車手都問話可以換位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就俾咗一個 OK 嘅手勢，咁啊過埋呢位師兄先，等個空間大少少，係啦，再做一個手勢，然後我再去隔離線嗰度，咁就靚啦，我覺得係啦，呢個位置，然後佢哋加速係非常之快，我諗佢哋係想一下就追翻上去啦。咁呢個位置我就冇話俾得太過大力，就採取一個緩慢少少咁樣追上去，然後我就開始好糾結啦，好攰啊，隻腳好酸啊，要唔要即係停低教下張凳先呢？跟住我就不如去到創新停一停低，再教翻張凳咁樣啦，係啦。不過我依家個速度係開始慢咗落嚟噶啦，慢得落嚟又唔係話真係慢到跌得落去10幾20幾咁樣嘅，都有4字頭嘅，我記得係啦，4字頭30尾左右嘅速度啦，咁樣踩到去創新嘅。麗珊啊，張凳走咗位啊！哇，好鬆啊！膝頭哥對上嗰個肌肉都差啲爆炸，踩住先。有啦，起埋2把先好冇？係啦，咁嚟到呢一個嘅位置咧，啱啱咧就起翻步啦，見到對面線有啲光嚟緊喎，即係有1、2位嘅車友，我就收慢少少，就等佢哋追上嚟。咁嚟到呢個位置，佢哋都依然係未上到嚟我嘅尾嘅，因為我諗住有1、2位嘅師兄同我一齊夾車嘅話，會易啲追得翻頭先嘅嗰幾位嘅車友。咁當然啦，頭先嗰幾位嘅車友如果都係 keep 翻頭先嘅嗰個速度咧，我就一定追唔到上去噶啦。但係如果佢哋收得慢啲嘅話，就有機會可以追得翻上去嘅，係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個速度都唔係好快，因為我 feel 到後面嘅車友啊未必跟到上嚟，所以我就係啦，等佢哋回一回氣先，然後轉完個彎，我就再俾佢哋帶頭，我順便想睇下佢哋可以踩到啲咩速度咁樣，係啦。不過咧喺呢個位置已經 feel 到佢哋盡緊力㗎啦，係盡緊力踩，但係呢個速度要追上去嘅話就唔夠快，要再快啲，係啦。不過我都俾佢哋等佢哋帶頭帶得耐少少先，係嚟到呢個位置見到佢哋主動換位啊，所以我就上嚟呢一個位置，過咗橋之後我就開始加速追上去，都有望一望後面啦，見到佢哋跟唔到上嚟喎，咁我就跟翻我自己嘅節奏咁樣上去啦，係啦。咁我呢個位置就已經開始慢慢加速啦，跟住頭先轉完個彎啦，然後咁樣去翻圓洲仔嘅方向啦，經過咗一位黃色衫嘅師兄，跟住落嚟黃色衫嘅嗰位師兄呢，就會同我夾車嘅，佢跟咗喺我後面嗰度，咁啊係非常之好嘅一位車友啊，係啦，雖然唔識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經過一位共享單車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亦都有留意住隔離嗰條線啊，對面線會唔會見到有其他嘅車友啊？亦都可以留意下佢哋嘅位置喺邊度，咁就可以判斷得到我大概踩咩速度可以追到上去啦。咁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依家又經過咗呢一位嘅車友，唔記得呢位有冇追上嚟唔記得有冇跟上，好似冇㗎。咁啊繼續去。咁你覺得我比較專心咁樣一直踩去圓洲仔嘅方向，順便去望下隔離線咁樣，係啦。咁然後望下見到有好多盞燈啊，咁嗰陣時我嘅目標就諗住，咁可以試下追啱啱隔離嘅集團睇下追唔追到，係啦。咁啊 U turn 啦，打咗個手勢啦，咁順便可以望下後面有啲咩嘅車手啦。啱啱黃色衫嘅嗰位車手，然後冇啦，暫時應該就冇啊，咁啊得黃色衫嘅呢位車手啦，同我係啦，咁我就會喺黃色衫嘅車手後面做一個回氣啦，咁我覺得差唔多，我就可以上翻去前面嗰度繼續帶頭啦。喺隔離有位白色衫嘅呢位車手，我記得佢好似係有跟上嚟嘅，跟咗一陣嘅都係啊。咁啊帶頭，然後就嚟到呢個位置繼續去啦。咁啊盡力咁樣踩，速度都有40㗎，
30尾40啦，依個位置去緊係逆風嘅，依個方向翻去圓洲仔咧就順風嘅，所以其實依個位置咧係可以踩得好快嘅，如果俾得大力啲嘅話。不過依家就唔係我帶頭啦，我就喺後面回氣啦，所以個速度睇住黃色衫嘅配速，我覺得都差唔多，但我覺得快多少少其實都可以嘅，係啦。不過我相信都依個配速都差唔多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提一提啊，咁啊，攝影機因為我帶咗一粒電池，就係因為冇電嘅關係，所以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今次就有頭冇尾啊，因為我真係專心咁樣練啊，就冇話帶好多粒電池啊，就唔諗住話中間無啦啦又換電咁樣，所以就拍住咁多先，睇下下一次又拍到啲咩俾大家睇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